飲茶，佢講我咁多年都飲茶都係第一次啫。呢個黑森秘執笠，我都要嚟行個圈啊！翻嚟舊居，好似有啲發緊夢嘅感覺。哇！呢個 Richmond Centre Food Court 好多回憶喎，尤其是 Covid 嗰年紀。咦？新嘅 apartment，以前 Sears。哇！睇櫻花唔使去日本㗎，對我嚟講咧，溫哥華嘅櫻花都好靚㗎。你覺得靚唔靚？哇！有埋悠揚嘅音樂，真係鳥語花香。啊！咦，無釐萬嘅 oyster。